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做方永森，我而家讀緊浸信會希連小學。Hello， 我係 HKKTA 嘅 Bryce， 今日好開心可以邀請方永森同埋佢媽咪同我傾下偈啊！心心媽咪，你覺得心心入咗 HKKTA 最大嘅變化係咩啊？佢細細個嘅時候咧，好少講嘢㗎，同埋佢對住啲陌生人咧，佢會好緊張同好驚啊。咁但係入到嚟呢度咧，上個堂之後咧，大約3、4堂後啦，已經見到佢有唔同咗，就係例如佢會主動主動舉手答問題啦，同埋咧佢會好主動去幫人啊。呢樣嘢係佢細個嘅時候唔會做嘅。咁同埋佢亦都會識得去關心人。跟住講嘢咧，又會大聲咗喎。咁心心媽咪，點解你當初會揀 HKKTA 嘅？因為當初心心咧，佢好少講嘢啦，咁同埋我又想佢主動啲喎。咁我同爸爸商量過，跟住然之後就幫佢揾一啲又可以唱歌啊，又可以跳舞嘅。跟住喺 Facebook 度見到你哋有輪選，跟住然之後我就幫佢參加啦。咁參加完我諗住好緊張㗎，可能佢唔得㗎，諗住輪選，點知佢又得咗喎，跟住就幫佢報咗名繼續玩咯。咁佢又玩得好開心，就到而家啦。咁心心，你喺 HKKTA 最開心嘅係咩啊？識到好多朋友。